海岸贡献。难道只是为了吹干眼泪？雨太寂寥，仿佛真是为了洗去哀伤。山太高了，难道这片早已无处可躲？河太宽了，仿佛注定永远无法度过。鲜血浸透了土地，也开不出花。永远短暂如彩虹，抓也抓不住。我们没有家，我们没有家，孤儿是我们的名字，回家是梦里的呼唤。我们没有家。再過幾個鐘頭，我哋就要離開曼谷。我哋會坐飛機去台灣。呢個本來係大家多年嘅夢想，但係如果早5年發生，咁就好啦。而家死咗嘅人已經冇感覺，最慘嘅就係我哋呢啲唔知為咩生存嘅人。其實去台灣或者去世界邊個地方住，又有咩分別？1950年，大陸全面淪陷，只有李利嘅第8軍留喺雲南支撐大局。我跟住李利將軍飛咗去台灣，參加最高軍事會議。南橋同車里呢個三角地帶，我哋進可以攻，退可以守，呢度將會係第2個台灣。而海陸就好似2把大鉗，可以剪斷共產黨嘅命脈。國民政府而家以建設台灣為主，你嘅第8軍到底係要撤退海南島啊，抑或台灣啊？各位，你哋嘅眼光放遠一啲啦。如果我哋唔喺雲南開闢第2戰場，淨係靠台灣咁細嘅地方，反攻係絕對冇希望。李將軍，如果你堅持留喺雲南嘅話，政府就冇辦法幫你，乜嘢都要靠自己。希望你能夠明白政府目前嘅處境。報告，台灣嘅情況點樣？報告，唔係好樂觀，上頭好似要我哋撤退。咁李將軍點講啊？李將軍而家趕緊喺西昌開會，佢叫我話俾大家聽，而家好亂，一切要等佢翻嚟先再決定。好啦，今日係年30晚，大家東征西討咁多年，難得安安樂樂過個年，冇諗咁多啦。等李將軍翻嚟先至算啦。係。將軍，唔該啊。
喂！你冇走啊！喂，你個衰仔啊！你夠膽偷咗我把刀！長官，你翻咗嚟啊？咩事啊？你嗰個衰仔啊，偷咗我把刀啊！喂，你冇走啊！我睇你走去邊處，我捉到你哋知死！好啦，公仔做好啦。安哥，爸爸，哎呀，抱唔抱住爸爸？爸爸翻咗嚟啦！翻嚟啦！哎呀，安代，爸爸，點解妹妹有公仔，安當冇嘅？早就準備好俾你啦。嗱，哇，筷子槍，爸爸。喂！嚇死我啊！原來係你啊！送俾你嘅。雪花膏？係啊。喺邊度揾翻嚟㗎？總之我有辦法啦。嗱，我仲揾到個年糕送俾阿媽添噃。老人家過年梗係要意頭㗎嘛。嚟啊，我哋過去。等一陣啦，你將包好嗰啲水餃拎過嚟呢度先啦。好啊。喂，滾水啊！嚟啦，快啲食，睇下邊個食到個利是錢。未有仔女、未有老婆嘅，出年就有望噶啦。快啲啊，睇下邊個可以食到我銀啊！哎呀，大嬸啊，使乜咁麻煩啊？你直情揾個銀俾你仔食咪得咯！哎呀，咁點得咧？小紅啊，快啲食啊，咪俾人食咗我銀啊！我幫你夾多個。大嫂啊，嚟趁熱啦，趁熱食啊！你都食啦。做咩啊？媽，我食到啦！啊！哎呀，佢食到喎。咁公呢啊，出你一定抱孫啦！喂，咁你哋兩個幾時結婚啊？幾時結婚啊？仲有10秒鐘就過年啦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喂，你嚟！喂，冇錯，敵將大軍殺到，佢想唔減重。保留實力，立即撤退，向沿江撤退。喂！008，保留實力，向沿江撤退。我哋呢一仗應該係大陸最後一場仗，結果係悲慘。大家就好似逃避瘟疫咁，抌低嘅嘢都抌低晒，向沿江撤退。我哋預定喺嗰度同237師嘅孫錦賢師長會合。我哋山過山，嶺過嶺，所有山頭又乾又黃又難行，糧食已經開始唔夠，最得人驚就係冇水飲。媽，
媽，你忍下啦，就快到噶啦。安國乖，自己行啦。我都行唔喐啦，媽媽抱。嚟，安國，起身。安國行唔喐啦。乖，自己行啦。安台仲發緊燒啊！員工就快到，237啲兄弟喺嗰邊等緊我哋，到咗冇事。你瞓先，等我嚟照顧大嬸。唔使。你又唔食又唔瞓，咁樣會支持唔住噶。小棠，佢唔好嘈，阿媽佢瞓着咗啊！到咗元江，我哋已經冇事啦，你休息下。
對唔住，我哋國民政府軍，可唔可以俾啲嘢我哋食啊？冇爭，大家冇爭。何班長，由你負責就係部隊，準備批飯。係。攞咗橫開啦！唉，後邊咁多人叫我點分喎？你一個加一個，唉，人有份啊！即刻有得食噶啦！仲未退燒啊？有軍隊嚟啊！有軍隊嚟啊！大家散開！快啲！快啲匿埋啊！呢排喂食鬼啊！仲食，快啲走啦！想死啊！行啦！你做咩喎？喂！唔好開槍啊！我哋係國民政府軍噶，唔係共產黨啊！放低槍，行出去！唔好開槍啊！抌低槍！我哋係第八軍噶。自己人啦，部隊前進！佢就係李國輝將軍。孫錦元投降嘅時候，佢帶住709團嘅兄弟漏夜走咗出嚟，又全部中緬邊區嘅戰士都有佢份。你哋好啊！你好！李團長已經通知大家準備撤退噶啦，快啲啦！遲啲共產黨會打到嚟噶，快啲啊！一路上，我哋走完又走，我都唔知我哋為咩要走，同到底要走去邊，到頭來咩都冇晒，媽死咗。屋企冇咗，我咩都冇晒。小道，你仲有我啊？你忘記我吧啦，我唔值得你對我咁好，你走吧啦。快走啦，小道啊！快走啊！快啲啊！起身啦，到你站崗咧。我哋一齊站崗好唔好啊？我呢度有煙仔啊！咩啊？你怕死啊？係咪啊？啊？冇鬼種，睇你銀挑鬼命個樣，仲學人當兵添。夜晚我驚啲啊！日頭我個膽就大啲噶啦。唔好亂講嘢啊！醒目啲添啊！因住啲共產黨鼠入嚟啊！
你靚仔仲唔瞓？掛住我屋企啊？為咩殺中國人啫？你白旗投降吧啦！將啲武輝滅咗，行出嚟！我而家俾1個鐘頭俾你考慮。我哋解放軍已經預備咗滾熱辣嘅饅頭同埋牛肉湯嚟慰勞你哋啊！快啲走啊！共產黨打到嚟啦！又要走？點解啊？點解要走啊？你睇下安代啊，佢發燒燒得好犀利啊！我唔睇，我唔想睇啊！你再唔睇下佢就會死噶啦！佢已經幾日冇出過聲啦，我哋點算啊？我好驚啊！我唔想走啊！我真係唔想再走啦！撤退，大家就好似一群敗將，係咁走得就走。後面頻頻有槍聲響，走唔切嘅兄弟一個一個咁中槍死亡，連女人同細路仔都唔肯放過。靜訓一路咁抱住安代，佢好似隻貓仔咁瞓喺佢阿媽身度。我連摸下安代嘅頭都唔夠。靜訓，起身啊！俾我唞一陣。唔准唞啊！快啲啦！快啲啊！我哋唔停咁走咗1日1夜，睇嚟我哋已經擺脫咗共軍嘅追逐。但係面前呢一個原始森林，唔通又係另一個噩夢嘅開始？係瘴氣啊！唔過都係住，要等到中午啲瘴氣散咗先可以過得去。報告團長，邊度係瘴氣啊？簡直係迷信！等我過去睇下先。係嚇。燒我！呢啲瘴氣帶住一陣死屍嘅味，一吸入咗之後，就好似俾人兜頭劈咗一刀咁，而且仲即刻胃抽筋，跟住會忍唔住嘔吐。呢啲瘴氣阻延咗我哋嘅行程，嗰啲毒蚊更加令到我哋染上瘧疾，喺森林兜轉咗10幾日。糧食已經嚴重短缺，大家已經2日2夜冇食過飯。2月嘅夜晚喺荒山野嶺係最凍，身又濕，肚又餓，寒風刺骨，好多兄弟都捱唔住，我哋開始感覺到死亡嘅逼近。俾翻隻
隻入去，快啲！老鄭，你好嘢。20日之後，我哋卒之出咗森林，嚟到緬甸嘅邊界小孟棚。兄弟，到啦！快啲啦！到啦，到啦！我個女經過長期嘅發燒，本來天真活潑嘅佢變成個白痴。雖然佢對眼又圓又大，但係已經變得呆滯，冇晒生氣。我唔敢望佢，望多佢一眼就加重咗我嘅內疚。細路哥有咩罪？佢咁細，乜嘢都仲未識，大人就已經害咗佢。小朋友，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？好。我們中國人，國家，國旗，家鄉，爸爸，嚟啊，趁熱飲啊！你又嚟做乜嘢啊？我燉咗啲雞湯俾你補身啊！我唔係講過以後都唔好拎嘢嚟度俾我嘅，人哋睇到會點諗咧？你諗咗邊度啊？我只不過攞翻去啊！我唔飲。好啦，小朋友，我哋繼續再讀嚟啦嚟啦，以後都唔攞嘢俾你啦。人又點可以冇朋友噶？你話唔係啊？誒，死靚仔啊！點解你起到間狗屋一岩一忽㗎？你唔知老井係一流嘅鬥木佬咩？你叫聲佢做老豆啊！我包佢啊，幫你隻狗起翻層樓啊！我老豆一早就死咗噶啦，我根本就唔係我老豆。你睇你個衰樣啊！送俾我做仔，我都要諗過先啊！你有冇老豆關我咩事啊？你仲喺度吉我？
以為我心軟啊，我瞓唔着咋，橫掂得閒喐下手好瞓啲咁解啫。老鄭，井你老母啦，老井係你叫嘅咩？多謝你啊！死契弟啊！黑仔，你終於有個家啦，嚟啊，入去啦！國輝，雲鳳，國輝，國輝，我走咗之後，你點樣生活？同你分手之後，我就同28團退到曼谷。諗都諗唔到，佢哋將所有嘅槍械變賣黃金走晒，就剩低我一個人。我四圍咁打聽你嘅消息，半路又遇到馬幫，佢哋知道你喺呢一度。你唔怕揾我唔到咩？萬一我死咗，我已經諗過㗎喇。萬一你死咗，我就燒咗佢嚟拜你。一句遺言都冇留低嘅史將軍，小到相依為命嘅媽媽，俾奇那吸乾嘅兄弟，所有想忘記嘅嘢，忽然間又全部湧現喺眼前。國旗，請保佑我哋又再一次企喺你嘅腳下。根據情報，一隊解放軍由車里運咗將近300噸鴉片，全副武裝通過中緬邊界。團長得到情報之後，下令截擊。
好晒我哋啊！幫我哋啊！幫我哋啦！少晒我哋啊！對唔住啊！唔使咁樣啊！幫我哋啊！放咗我哋啦！我一定會放你哋走嘅。多謝多謝。200步之內，我唔會開槍。多謝啊！多謝。走啊！馬幫兄弟，我哋都係中國人，我可以代表政府編你哋入隊，歡迎你哋參加復興部隊。小島，小島。我哋喺緬甸嘅領土建立咗中國軍事指揮部，緬甸政府當然如此在乎。到而家戰爭已經無法避免，唔係戰爭就係犧牲。我哋冇第三條路可以選擇。船長命令，首先將家屬撤到安全地方。夫人，我老婆已經有咗，我將佢交俾你啦。你放心啦，我會照顧佢。多謝。再見，再見。我可唔可以留低同你哋一齊去打仗啊？你想死啊？我唔怕死啊！打仗係靠支槍，你都唔夠支槍高。我唔用槍，我用刀㗎。講咗成日，你係想捉住我把刀啊？我爸爸媽媽係俾呢種刀殺死嘅，我要為佢哋報仇。報仇？你仲咁細個，等你大個啲先，我就借呢把刀你報仇啦。但係咩啊？但係萬一你唔好彩咁，呢把刀咪……哦，原來你個衰仔想咒我死啊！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老子從北伐抗戰一直打到而家都未人中過招，我就偏唔信俾你嘅衰口講中啊！好，我就俾把刀你保管，等我打完呢場仗翻嚟，再揾你算賬。如果你真係咁唔好彩，咁呢把刀咪我噶咯！直一死直把衰口啊！乜嘢起我把火啊？走啊！死契弟！安國要照顧媽媽同妹妹，知唔知？我知道噶啦，因為我係男人。乖。走啦。走啦。爸爸。係邊個叫你留低嘅？喂！
喂啊！你唔好眯埋眼，喂！救我命啊！快啲啊！喂！緬甸佬唔係想我哋翻去，想攞命啊！真啊！達伯拉，快啲走！快啲走啊！我流緊血啊！我流緊血啊！我流緊血啊！你唔使驚，我揾救護兵嚟啊！你唔好走啊！唔好走啊！唔好嘈啊！我叫你唔好嘈啊！燒燒傷會死得人㗎！你唔好剩低我一個人啊！我會唔會死㗎？湊仔㗎，老董，冇我個命令，你唔准死啊！聽唔聽到啊，老董？
國。阿爸，阿母，都翻咗嚟啦，仲喊咩？好啦，我哋翻到屋企啦。國輝，國輝，爸爸翻嚟啦。團長，老董咧？呢次軍事行動轟動全世界，我哋呢邊剩翻1000零個殘餘部隊，竟然打贏咗啲緬甸國防軍。突然間，我哋呢一隊孤軍變成咗重義，李尼將軍都翻咗嚟，仲帶咗大批部下。將軍，我直到收尾先知係你。消息話有一隊中國軍隊將緬甸國防軍打敗，有好多人問我，佢哋嘅大隊係邊個？我曾經諗過10幾人，但係都諗唔起係你。我對你哋唔住，太辛苦你哋。試下件衫睇下啱唔啱着。哦。嚟啦嚟啦嚟啦！美國罐頭嚟㗎。嚟啊！好食咯。嚟啦！好味啊！好甜添咩？喂，婆婆湯冇嘢嘛？啊？點解？我唔小心啊嚇！冇事冇事啊，梗係冇事嘛。好聲啊！冇事啊，唔該晒。哇！排好隊啊，一個跟一個，攞咗啲好行啦，唔好阻住後邊啦。國輝啊，照你目前嘅兵力，可唔可以反攻雲南呢？反攻雲南得，但係只可以打游擊戰，冇得守。好極啦！當初蔡鍔只可以一雪前恥，就係由雲南北伐推翻袁世凱。我諗咧，我哋亦一樣可以依法炮製。翻嚟啦！嚟，安代啊！我哋着新衫啦。嗱，呢件呢雖然係大咗啲，不過可以改2件細嘅。一件你而家着，另外一件呢等你大啲先至俾你着，好唔好啊？
啱啱開會，李將軍要我哋反攻雲南，幾時啊？好快。點解又係我哋？其他啲人，其他啲部隊，靜芬，如果個個都為自己，咁呢場仗就唔使打啦。點解人人都可以平平安安過日子，而我老公就日日都去打仗搏命？如果啲補給品之所以俾我哋，目的就係要我哋為佢哋賣命嘅，咁通通攞翻嚟，我唔要啊！通通攞翻嚟！我唔要，唔好咁啦，阿媽，我乜嘢都唔要，我淨係要我老公同埋啲仔女啊！呢一次係唯一嘅大規模反攻。一開始士氣極之旺盛，我哋收復咗蒼陽、錦馬、湘江、瀾滄4個縣，直到共軍3面包圍咗蒼陽，強烈嘅炮火兇猛咁冚過嚟。07-213，07-213，喂，07-213，聽到請回答。團長，接通啦。喂，我係李國輝，呢度情況緊急，請求支援。咩話？不惜任何犧牲，死守到底。係，我知啦。係。團長電話接通咗，係咪支援到咗啊？佢哋冇提供咩支援啊，淨係話要我哋不惜任何犧牲，死守到底咋。不惜任何犧牲，仲有乜嘢可以犧牲啊？淨係得翻我哋幾條爛命。佢哋大方啊，因為佢哋條命。我子彈打完啦，俾啲我啊！跳，俾埋你我打咩啊？冇子彈啊，上切刀！快啲扶我走啊！紅姐，快走啊！老豆，你點啊？快啲走！我將小我同婆婆救翻嚟就揾佢唔到啦。佢係咪仲未死啊？或者啦。佢唔會死嘅。唔係啊，佢未死㗎係咪啊？佢未死㗎。婆頭，你快啲話俾我聽，阿伯佢未死，佢冇事㗎。
媽，我要屙尿。自己屙。媽，快啲啦！快啲啊！屙唔出啦！屙唔出去翻去瞓啦！阿媽，做咩啊？你究竟想點啊？安過，乖。媽，你係咪唔要我啊？阿媽點會唔要你？安過乖，阿媽實在係。媽，你唔好喊啊！爸爸唔喺度，我會好照顧你同妹妹啊！媽，靜芬，爸，爸，爸。靜芬，阿寶，我個傷好返之後，最大嘅心願就係籌啲錢帶安代去曼谷睇病。雲南辦事處喺曼谷，李國輝將軍奉命到呢度開會。佢剛到第一日，李尼將軍就為佢洗塵自燃，我哋全家做陪客。各位，我而家要同大家介紹呢一位就係聞名中外嘅邊區大英雄李國輝將軍。曾經有好多人批評過我嘅反攻計劃，只係幻想，係不切實際。但係國輝佢將我呢個幻想變成為事實。乾杯！大家敬李國輝將軍一杯。係，飲。李將軍好嘢。我要飲喎。細路仔唔准飲。國輝，國輝啊！你難得嚟一次曼谷，要輕鬆啲，好啲享受下。嗱，呢幾樽法國葡萄酒都特登為佢而開㗎。嚟，我敬你一杯，啊！
離開咗歌舞升平嘅繁華世界，我哋重新翻到嚟民方，翻到戰友嘅身邊。我哋離開曼谷嗰陣時，我好似發咗場夢，但係呢個夢又好真實，又令我感覺到無限沉重。哇！都臭晒！屌！呢啲咁嘅地方，燒唔藥都冇粒。忍住痛啊！我要殺晒你班冚家鏟！販賣軍火應該判咩罪？你哋每一個人都應該知道，邊個攞支機槍去同馬幫換鴉片，自己企出嚟。你唔會忘記當日你家姐點樣求我收留你嘅？為咗維護軍紀，我唔能夠通融。你唔好怨我，拉佢槍斃。報告團長，劉仔罪不至死。點解？或者團長仲未知道，我哋而家已經冇晒消炎藥丸啦。小學割咗隻腳，一直仲未埋口，佢成日痛到嗌救命咁。劉仔實在睇唔過眼，先至揾支機關槍去換鴉片俾佢止痛嘅啫。我哋成班兄弟個個都有阿媽生噶，你睇我哋成班人仲可以打仗咩？有冇人理我哋啊？唔使人嚟打，自己隨時都會冧啦。放咗佢。記我吧，我唔值得你對我咁好，你走。冇事嘅，我哋補補就得噶啦。入去啦，忍住冷親啊！入去啦。
啊，洗下腳先啦。同哥哥洗完就幫你洗下。小島，你聽到啦？緬甸佬唔係想趕你走，而係全心趕盡殺絕。你哋最好就有咁快走咁快。我哋仲邊度有得揀啊？唯有打落去。你哋自己睇下，打咗咁多年，你睇你而家似乜嘢？我真係唔知。嗰啲食緊安樂茶飯嘅長官，有冇諗起你哋？有冇諗起你哋呢班為國家搏緊命，搞到連鞋都冇得着嘅人喺度啊？你唔使再講。我係軍人，服從係軍人嘅天職。算數啦，李國輝，你唔好以為你一個人就可以反攻大陸啊！死頂爛頂，死路一條。咁都只不過係寫得好睇啲啫，你知嘛？中國就係多咗啲好似你呢種死要面嘅人，先至會搞成而家咁樣。你講完未啊？你唔係中國人啊？我由細喺軍隊度長大，我阿媽死咗，你哋就係我唯一嘅親人。我唔想睇住你哋死。我要去打仗，呢幾日冇人整嘢俾你食，話唔定以後都冇機會整嘢俾你食噶啦。打仗啊嘛，邊個擔保一定會翻到嚟？呢煲雞湯就留翻俾你飲啊，好唔好啊？火頭，你都要應承我，一定要翻嚟噶。做人點可以冇朋友嘅咧？係咪？嗱，咁你等我翻嚟，我整嘢俾你食啊！對唔住。
我走。阿爸，阿爸，你唔好走啊！冇喊啦，安國。你唔記得咗啦？你咪應承過我照顧阿媽同妹妹嘅咩？安國，你係男人嚟噶嘛？我可唔可以唔做男人啊？阿爸，你唔好走啊！你係男人，仲有個勇敢嘅男人，冇喊啦，安國，乖。阿爸，阿媽，你唔好喊，安國會好好照顧媽媽同埋妹妹啊！安國。我哋剩翻落嚟嘅千幾個老弱殘兵，再一次出征，面臨嘅唔止係成千上萬嘅緬甸軍，仲有佢哋增援嘅印度僱傭兵，總共係4萬幾人。冇晒子彈添，快啲攞子彈！剩翻幾啲彈藥？冇晒啦！傷亡點啊？連長以上軍官死晒咁滯啦！即刻傳我個命令，有排長聽排長，有班長聽班長。天蒙光嘅時候，準備反攻。無論如何，要將佢哋嘅炮火陣地徹底摧毀。就要衝上山，一定要攻下緬甸嗰個陣地。知道。你估你會唔會有事啊？我嘅意思係話，小紅佢喺度等緊我翻去嘅。我哋唔頂啦，頂咗咁多年啦，冇事嘅嚇。我通知其他人啊。好，頂啲你啊！火頭！你老母！火頭！火頭！靜啲嚟啊！救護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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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我哋淨係可以前進，唔可以後退。就算戰友一個個死晒，冇晒彈藥，只要剩翻一條生命，呢場仗都要繼續打落去。
最後呢場仗，我哋贏得好悲慘，眾兄弟前仆後繼咁跌低。雖然佢哋冇冤，雖然出邊冇人知道佢哋嘅故事，但係呢段歷史係佢哋啲血寫嘅。你有冇見到正芬啊？你屋企出咗事啊！面軍、炮軍呢度，佢爬上樹等你翻嚟，點知棵樹炸斷咗，佢就跌咗落嚟啦。安哥，第二次中緬大戰嘅勝利係慘勝，緬甸政府向聯合國告我哋侵略，四國會議決定要我哋撤退。國輝，唔退得㗎，我哋要留喺度，只要你唔走，冇一個兄弟會上飛機㗎。國輝，你聽我講啦。以我哋目前嘅兵力，聯合埋本地要求獨立嘅土人，推翻而家嘅政權，唔單止啲兄弟有出路啊，話唔定第日反攻大陸可以由呢度打到去北京。但係我哋後退，大家匿埋喺一個島仔嗰度，仲做得啲乜嘢啊？眼光要放遠一啲啊！係委員長要我哋撤退。四國會議協議書上邊冇寫明撤退嘅人數㗎。老弱殘兵可以撤退，但係主力軍一定要留喺度。我哋仲大有可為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國輝，唔通你驚啊？將軍，我哋呢度每一個人都預咗隨時準備犧牲嘅，其實都冇乜所謂。只要你哋唔好抌低我哋就得啦。我決定撤退。我唔係怕死，我哋呢度嘅兄弟，每一滴汗同埋每一滴血，都係為咗國家流嘅。而我哋所得到嘅，只係得兩個字：冷漠，同埋一啲解決唔到問題嘅會議。
各位兄弟，我曾經同你哋講過，跟住我嘅結果係抵肚餓、疾病、衣不蔽體，成日俾敵人追殺，孤立無援，受咗傷嘅冇藥醫，俾人俘虜，仲要受酷刑。我真係唔知道，我真係唔知道，世界上仲有冇比你哋更悲慘嘅戰士？我真係以你哋為榮。安國，爸爸媽媽而家要去台灣啊，都怕唔可以燒溪錢俾你，你要記住收埋啲錢，留翻大個仔先至用啊。爸爸同媽媽唔知幾時先至翻得嚟，你要原諒爸爸同媽媽。原來我哋冇用，唔可以保護你。安國，報告長官，時間到啦。我哋而家乜都冇噶啦，由而家開始，我哋要過自己嘅生活。冇咩啊，等軍官同家變上啫。我想翻去睇下安國。冇咩啊，冇咩啊。西亞的孤兒在風中孤寂，望着的臉孔有紅色的污泥，黑色的眼珠有白色的恐懼，西風在東方唱着悲傷的歌曲，亞細亞的孤兒在風
亲爱的孩子，你为何哭泣？多少人在追寻那解不开的问题，多少人在深夜里无奈地叹息，多少人的眼泪在无言中抹去。亲爱的母亲，这是什么真理？亚细亚的孤儿在风中哭泣，望着的脸孔有红色的污泥，黑色的眼珠有白色的恐惧。西风在东方唱着悲伤的歌曲，亚细亚的孤儿在风